攞到100連勝。我哋而家係0連勝啦，嗱而家開始攞連勝。我哋好快就攞到100連勝嘅啦！如果我勁嘅話，攞多一次就10%連勝。唔知。而家16%連勝。20%連勝。30%連勝數。
連勝70。加入啊！我之前有做一個。連勝加入你啦90。No， 我搞錯，唉，算啦，今次算係90啦，90都算100啦。你頭先唔小心啫。好啦，再見啦。